同學仔，我哋今次咧嘅考試咧牽涉兩個部分啦，一個埃及啦，一個就係古希羅啦。咁第一個部分我哋要去記得嘅就係點解埃及文明咧會源於尼羅河，其實就係上次中測入邊咧我哋都提及過㗎，因為咧尼羅河啊河流咧帶來好多好處啊嘛。咁其實同上次中測一樣嘅啫，水源多啦。咁但係多咗啲嘢喎，就係佢嘅泛濫帶嚟咗一啲黑土，黑土就肥沃，肥沃嘅時候可以做啲乜嘢啊？係貨耕種。OK，貨耕種，咁你就會發現咧，就同我哋後邊嘅習作係有所關係嘅。咁再加上咧，其實呢度唔係海產，係尼羅河咧，係水產豐富，即係可以捉魚啦。咁額外一樣嘢就係尼羅河附近啦。尼羅河附近仲有啲乜嘢嘅地理特徵，令到埃及文明可以起源呢？就係因為咧，佢側邊好多天然嘅屏障擋住啲敵人，包括咗北面有地中海，東面有高山沙漠，西面有沙漠，以至到咧埃及文明能夠成為一個強大嘅帝國。好啦，咁咧第二個部分啦，就係我哋要學一樣嘢，就係佢嗰個成個結構，因為我哋講得古埃及係個文明其中嘅特徵就係有政府，而呢個政府嘅結構係咩呢？最高嗰個叫國王，但係呢，喺埃及入邊嘅就唔係叫國王，佢叫法老。OK， 法老咁咧可以死個腦都冇問題㗎。咁佢有兩個身份嘅，第一佢係一個國家統治者啦，即係佢話晒事啦。第二樣嘢佢係宗教嘅領袖，佢嗰啲人覺得咧佢係天神嘅化身嚟嘅，咁當然係由佢自己帶出嚟㗎啦。咁故此咧，因為有呢兩個身份，一個係政治上面嘅身份，一個係宗教上面嘅身份，呢兩種身份帶嚟佢咧有個好大嘅 power， 好大嘅權力，令到所有埃及人都要聽佢講嘢。係咪等於佢冇嘢做呢？咁好似啲富二代咁樣啊，攤喺度就算數呢？唔係，佢好多嘢都要做嘅。作為有一個咁嘅身份嘅人呢，其實佢第一樣嘢咧好重要，就係佢要監督啲開鑿渠道嘅工作，因為渠道灌溉對於埃及嚟講係好重要嘅。第二就係咧要指揮軍隊作戰啦。好啦，第二個階級啦。第二個階級啦，就係啲特權階級，包括咗咧輔政大臣、官員、文士。嗱，記唔記得呢個三角形啊？第一個階層咧係法老啊嘛，第二個階層就係特權啦，就係呢啲輔政大臣、官員、文士啦。咁佢哋嘅特權包括咗好多錢、好多地、好多僕人啦，生活得好舒服啦。咁當然呢批人係要工作嘅，都係。好啦，到第三批啦，就係平民啦。平民就係一般人啦。咁咧係工人咧係個階級係相對高啲嘅，工人、商人係高過農民嘅，同中國唔同。OK， 到最後啦，佢會多一個咧奴隸階級。其實我哋中國都有㗎。嗱，學睇清楚個隸字點寫啊嚇。咁由戰俘同埋罪犯組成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上次中測我哋亦都有測到，今次考試我亦然會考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啦到經濟活動啦，呢個經濟活動咧，其實入邊包含住咧呢啲埃及人嘅智慧啊。咁佢話咧泛濫留下咗好多充積土啦。咁喂耕田啫，咁耕田點見到一個人有智慧啊？用手去嗰度刮啲泥土咩？係咪啊？咁啲蠢人先會用手刮泥土噶嘛。於是佢又發明咗唔同嘅工具，或者用咗唔同嘅嘢去令到成個耕種更加暢順同埋有效率，譬如包括咗用吸水器去拎水啦，用泥耙啦，用牛去耙田啦，即係畜力啦，鐮刀鋤頭啦，呢啲都係嘅。咁佢哋食啲乜嘢嘅咧？咁分兩類嘅，第一種係小麥蔬菜，第二類咧係飲嘢啊，就係用大麥、葡萄釀到嘅酒啊。OK，咁啊。第二個打魚啦，咁佢哋好叻打魚。除咗啦，呢度分兩類㗎，喺河流打魚同埋海嗰度打魚㗎。地中海、紅海就亦都可以打到魚。咁有水嘅地方自然有野獸，我都講過㗎啦。有野獸，譬如啲鱷魚啊、水牛啊，依類咧都係佢哋會捉嘅食物嚟嘅。咁第三類啦，就係貿易，即係進行買賣。嗱，記清楚佢買啲乜嘢同賣啲乜嘢喎？買咧就係佢冇欠缺嘅嘢，佢咪要買咯，係咪啊？咁佢剩咗嘅咪賣咯。佢賣啲乜嘢咧？就同埋賣去邊一度咧？就其實係經過地中海、紅海咧，就賣去呢個譬如希臘羅馬啊，或者係呢個
以色列啊，即係中東地區嘅。咁但係佢個船係用咩做嘅咧？係用蘆葦做嘅。我哋學過咧，蘆葦其實亦都用嚟做筆嘅。OK，咁跟住啦。好啦，咁佢賣啲乜嘢啊？賣嘅就係咧，佢賣啲穀物啊、紙張啊，就用蘆葦做嘅紙張啦，同埋啲工藝品啦。咁佢買入就係咩咧？就係黃金同埋木。其實佢好缺嘅。雖然咧，我哋講話咧，阿圖坦卡門咧副棺藏黃金做啊嘛，就會令人好容易以為佢哋擁有好多黃金。其實唔係嘅，佢買入嘅，得唔得？咁佢透過買黃金咧，或者其他嘢製作啲黃金珠寶嘅首飾咧，又再賣翻出去嘅。而佢嘅信仰係多神啦，死後有審判啦，咁啊善良同埋上天堂啦。咁佢嘅特色啲神咧就係人身獸頭或者鳥頭嘅。咁呢個課咧就配合咗就到嗰啲遺產啦，就係咧究竟埃及人咧發明咗啲乜嘢，有咩特別嘅？咁同學都清楚啦。第一樣嘢就係木乃伊，第二樣嘢金字塔，我哋都成日講噶啦。但問題係點解要做木乃伊先？我哋要問乜嘢係木乃伊先？咁第一樣嘢乜嘢係木乃伊啦？咁就係經過防腐處理咗個屍體，就稱之為木乃伊。咁點解要整咧？係咪又係好得閒咧？其實唔係。我啱啱講咗一樣嘢，就係話佢哋相信咧人善良，OK 會上天堂。其實仲有下一步咧，就係佢哋會復活嘅。咁既然靈魂係不滅嘅話，有一日佢做到好嘢多，佢有權去翻佢嘅身體入邊，所以翻去咁係要咪保存一個完整嘅屍體啊？等到靈魂得以棲息。咁呢一當中其實成個埃及人去整呢個木乃伊咧，牽涉咗兩個技術，一個係解剖技術，一個係防腐技術。解剖技術係同醫學有關嘅，防腐技術咧就同化學知識有關嘅。呢個亦都係牽涉咗咧我哋另一份。好啦。咁到金字塔啦，金字塔係啲乜東東嚟㗎？係法老咧同埋啲貴族嘅陵墓嚟嘅。佢唔係淨係一定係得法老嘅，法老同貴族甚至有翻一個咧。咁我就略講咗另一樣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有啲權貴咧都有機會住喺入邊嘅。sorry 啊，條屍體住喺邊啊？咁佢係一個巨型嘅三角形嘅建築物啦，咁樣最大嗰個大金字塔咧就喺吉薩嗰度嘅。咁呢個咧嗱，呢一 part 重要啦，呢一 part 我哋會考試背書要考嘅其中第一題。咁成個嘅金字塔建造個過程入邊有咩成就咧？就係第一識得用船去運輸嘢，第二用木棍去運啲巨石。OK， 呢度咧已經兩樣嘢啦。好啦，建築方面咧就係開鑿同埋磨滑啲石頭，同埋建築個三角形嘅建築物。咁啲同學會認為喂，三角好簡單起㗎嘛？其實唔係㗎，一開始起嘅時候係會成日冧嘅，因為呢個角度唔啱咧就會冧㗎啦。咁所以我哋會話咧佢都係一個成就嚟嘅。咁呢度其實你會見到咧係有4點嘅：一運嘢啦，用船運嘢；第二用木棍滾軸嘅方法去移舊巨石啦，第三開鑿磨滑舊石頭咯，第四用識得起咧三角形建築物嘅。好啦，咁到獅身人面像啦，咁獅身人面像呢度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OK， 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乜嘢咧？佢係一嚿完整嘅石頭造成嘅。OK， 咁目的係守護金字塔，守護神，所以係獅身人面像。咁同我哋之前學過嘅神唔同嘅。其他神咧就係人身獸面嘅嘛，係咪啊？咁佢就係獅身人面嘅。咁啊，仲有咩其他嘅成就咧？就係佢發明嘅文字啦，就係神秘體啦。咁啊，用呢個象形文字啦，用圖畫去表示呢一個嘅事物啦。直至一嚿重要嘅石頭發現咗咧，我哋人類先知道咧，呢個嘅埃及人啊嗰啲文字點解？呢個叫盧士特克石，盧士特克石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啦。再落去啦，發明咗啲乜嘢啊？咁啊，發明咗紙啦，咁紙草啦，就唔係 paper 啊，係紙草，亦都係用蘆葦造成嘅。咁啊，蘆葦除咗用做紙啦、做筆之外咧，原來仲可以做船嘅，因為我之前講咗噶啦。OK， 咁而佢嘅墨水同我哋中國唔同嘅，佢用碳加啲礦物質咧去磨碎佢，加入水去造成嘅。呢一度就睇翻啦，呢個就嚟習作，咁就係講尼羅河咧。為埃及人帶嚟咩經濟好處？咁我哋會第一樣嘢咧，呢度叫做根據資料 A 同埋就你嘅所知，資料 A 呢度我哋會見到佢定期嘅泛濫，於是我哋就話咩咧？因為佢泛濫，嗱
留下黑土。嗱，呢度未完㗎，因為佢話帶嚟咩好處啊嘛？留下黑土，你用嚟食啲泥土咩？唔係啊嘛。咁啲泥土用嚟做啲乜嘢㗎？因為佢肥沃，所以又嚟耕種，耕種出糧食先係嘅經濟好處。咁其他仲有咩經濟好處？其實咧就好多嘢講嘅。咁包括咗頭先嗰份啱啱筆記講嘅，當水源充足嘅時候有咩好處呢？記住，水源充足只係一個客觀嘅事實，佢唔係一個好處嚟嘅。水源充足嘅好處就係俾人或者啲牲畜去飲用，灌溉農田，令到人有食物。咁呢個先係一個經濟上面嘅好處嚟㗎。好啦，就因為中差查嘢。好啦，咁仲有啲咩發現呢？佢發現1年365日，一日24個鐘頭啦。我講其實唔簡單嘅。咁佢量度單位有掌尺同埋腕尺。掌尺即係手掌，腕尺即係由腕前小呢個前腕咧，去到手臂嗰個叫前臂就叫腕尺。咁佢點樣計時嘅咧？包括咗日晷同埋水鐘。咁兩樣嘢嚟嘅喎，日晷水鐘。日晷就係知道而家幾多點，水鐘咧就係知道啊。而家我哋劃分24個鐘頭嘅時候，咁而家去到第幾多個鐘頭咧？23定24咧？咁樣明唔明啊？因為你日晷你朝頭早用到係咪啊？但係夜晚用唔到噶嘛，咁所以要用水鐘啦。配合咗咧，其實就係呢一份嘅習作。我哋會從一幅漫畫入邊見到咧，邊個高個階級高，邊個階級低，就係從佢哋嘅行為動作或者佢嗰個嘅你講緊啦，喺個畫入邊咧，佢嘅大細啦去比較到啦。OK， 同埋點解佢會有咁嘅權力啦？咁自己同學溫分一 part， 你習作啦。咁我都講過一個技巧，我哋一定會考噶啦，就係咧睇啲圖啊，用啲圖嘅線索去知道佢哋嘅職業。譬如依個人用緊紙同埋筆喎，咁即係識字嘅。咁佢即係咩人啊？咩職業咧？文士或者官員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呢個係木乃伊啦。咁製作緊木乃伊喎。咁咩人先去製作木乃伊啊？得祭司可以製作嘅啫。咁嗱，呢一啲咧，咁上堂學過㗎啦。咁呢度我唔詳細講啦。咁呢度記住個格式係點咧？咁佢做咗啲乜嘢？所以佢係咩職業？或者圖入邊咧，你見到啲咩證據？故此佢就係咩職業？咁呢個我哋嘅考試入邊係一定會考到㗎。同習作咧就係呢一個嘅古埃及人嘅信仰，呢個係講個審判嘅過程。嗱，啲同學記住，唔係去冥界，喺陰間，唔係直接上天堂㗎。佢哋死後又有審判嘅。咁喂，嗱，記住喎，點樣去決定咧一個人咧，佢前世係咪做過衰嘢咧？就係靠條羽毛啦。如果佢做嘅嘢衰咧，個心咧就罪孽深重啊嘛。咁咧，所以個心重過條羽毛咧，咁佢就個心就會俾神就食㗎啦。OK，咁如果佢嘅心係比羽毛輕嘅話咧，佢就會帶到去一個永生之神奧西里斯咧，咁跟住佢就會得到永生，就會上天堂啦。咁我哋會問一樣嘢，喂，做乜要搞一個宗教出嚟咧？係咪太過得閒咧？其實唔係嘅。其實佢透過一啲宗教嘅訓誨嘅時候咧，令到啲人民奉公守法行善積德。咁啲人民奉公守法對個統治者嚟講有咩好處啊？係容易去管佢哋，記住啦。咁所以宗教其中一個作用咧，其實係要管治啲人民咧，唔好搞事㗎。記住溫書啦。另一份習作係就係點解要整木乃伊喺度啦？咁你自己睇翻嚟。咁好啦，再褪落去啦，就係我哋到希臘羅馬啦。希羅咁即係先有希臘，後有羅馬。OK，咁所以我哋話羅馬係希臘嘅延續嘅。咁佢哋嘅特色都係乜嘢咧？就係喺兩個海嘅附近咧，起源嘅，一個叫地中海，一個叫愛琴海。咁所以你會見到一樣嘢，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乜嘢咧？原來埃及同埋羅馬希臘羅馬都好咧，其實地中海係一個好重要嘅地區嚟嘅。咁呢種叫內海文明。好啦，咁點解內海文明會令到希臘羅馬崛起咧？咁呢度亦都係我哋嘅長問答會考嘅。咁你會發現一樣嘢咧，同我哋河流嗰好相似嘅。第一，喂，點解到會起源啊？一定要適合人居住。咁我哋問，喂，仲點解會適合人居住咧？因為喺內海唔容易受風暴抽襲，咁所以咧
佢就適合唔住啦。第二，有着數，有咩着數啊？方便進行貿易。點解方便進行貿易啊？因為係佢沿海地區搭船方便去其他地方進行貿易，同河流嗰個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將河流變咗做沿海啫。咁呢個希臘羅馬點將自己嘅文化或者文明傳播開去呢？因為佢哋好叻航海啦，同埋做生意，所以其實佢哋透過兩種嘅，第一就係做生意，第二就係打仗，打到人識佢為止啦。嗱，記住呢度係我哋第二題長問答會考。好啦，到最後嘅一 part 啦，就係古羅馬嘅發展啦。記住，你會見到由君主制去共和，共和去分君主嘅。共和制就係被夾住喺中間。乜嘢叫共和呢？共和 republic 即係人民去管治國家。我講過噶啦。republic 點解 ？public 公眾，即係翻去俾翻啲權力去公眾咁解。咁點解唔用君主要用共和？咁上堂嘅時候都解過啦。咁自己去睇翻聽翻老師去講啦。因為如果個權力集中於一個人嘅時候，佢殘暴嘅話，啲人係反抗唔到嘅。權力去分散喺唔同人嘅手中嘅時候呢，咁就可以防止一個嘅情況出現。呢個就係獨裁啦。佢嗰個嘅既然我哋講到咧，將個權力交翻俾佢人民，咁有啲乜嘢嘅行為或者個體制，我哋見到將個權力去交翻俾啲人民呢？咁好簡單嘅啫，就係透過選舉，我哋會見到第一，重要嘅官員一定係透過選舉去誕生嘅。有啲乜嘢官員呢？呢度印得唔係咁好。第一個就係執政官，執政官即係國家領導人，佢由羅馬公民去選兩個出嚟。咁因為點解選兩個啊？因為一個一定會點啊，同另一個爭權。當佢哋兩個人爭權嘅時候，就避免咗獨裁啦。我哋有個好聽啲嘅字眼叫制衡啦。好啦，咁呢度由此可以見到有民主成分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護民官，護民官係啲乜東東嚟嘅呢？佢由平民去選出嚟，嗱又係選喎。呢個呢，佢就重要啦，因為護民官呢，有個好勁嘅權力，呢個權力叫否決權。如果遇到一啲嘅法案係違反或者係損害平民權益嘅時候呢，護民官呢就可以去否決呢啲嘅法例啦。咁好啦，呢啲法例係邊個㗎？咁就係元老院啦。元老院其實係一個好唔民主嘅一個現象嚟嘅。咁佢又所以好奇怪，整個羅馬嘅制度呢係有民主又亦都有唔民主嘅成分喺入邊嘅。呢紮元老院咧，顧名思義就係咩呢？佢成紮人其實係由貴族組成嘅，嘅貴族組成。咁呢，佢有兩個權，第一佢係一個行政機關嚟嘅，佢有行政權力；第二佢係執政官嘅顧問，執政官嘅顧問。咁既然係咁嘅話，咁即係話國家領導人做嘢之前都要問下佢先。咁整個嘅元老院入邊呢，300個成員絕大部分都係貴族。由此可以我哋見到一樣嘢呢，咁平民係對國家嘅政策係冇任何嘅發言權，佢講唔到嘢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係我哋第3題長問答會考嘅嘢嚟嘅，咁就直接背咗佢啦。咁我唔詳細講啦。